大家好，係我悠人。今日我哋唔玩競爭者，而係玩兵工廠。如大家所見，今次我係自己一個人拍片，就係咧，我側邊係冇人，所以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揀咩隊咧？應該藍隊啩？刀槍不入，呢個係有咁不掂嘅名。OK， 刀槍不入，好過分啦！好過分，打死佢我要。我唔信打唔死佢，你要報仇。我打你，我要認真啲。我殺咗一個人啊！不道德啊！一個人太不道德啦 ！Oh my god！ 呢個復活係乜嘢？我啱啱橫掃全場，跟住俾人殺死。點解我殺咗一個人呢？神奇呢？哇！咦？邊個卑鄙的人偷襲啊？我唔屌，殺咗佢。喂，好過分啊！唔係我渣啊，係嗰個對手太卑鄙啦。OK， 各位觀眾，你哋要幫我作證。喂，你睇下外掛嚟嘅，一定係 OK， 一定係外掛。外掛我殺咗外掛，哈哈。嘢嚟嘅。嚇！我係咪 triple kill？ 我 triple kill。今日我哋可能會玩3鋪到，各位會見證。我頭先攞零食過嚟嘅，雖然唔知道點解要攞零食，但係唔理。雖然話感覺好污糟，但係邊個會理咧？係吧？加水族館，冇隊伍啊，自己一個人打。Oh my god！ 哇！邊個啊？哇！好嘢啊！嗱，各位觀眾，我要偷襲佢。上面一個人，喂，邊個啊？我殺咗一個人啊！偷襲成功。咦？各位觀眾，面對呢個情景，我可以講乜嘢？哇！殺咗一個人，一雪前恥。喺度見到大盤雞，又殺咗一個人啊！搏殺高手。哇！邊個啊？好恐怖！哇！我冇見到嗰個人，我見唔到嗰個人，太恥辱啦！點解咁樣呢？我單機唔過佢，乜嘢嚟㗎？怪我面前出生啊！呀，不講武德，年輕人不講武德是會吃大虧的。哎呀，我去！Not let that happen again. 我梗係知道唔會再發生啦，但係有咩辦法？佢哋實太強勁，唔係太卑鄙。What？ 冇彈嘢嚟㗎？搶人頭？
咦乜嘢嚟 ？OK， 我有啲想結束影片，但係講好咗玩3個就係要玩3個，因為快嘅。哇！我要爆啦！我要爆炸！耶！哇！啊！真係完啦，即係玩咗2鋪。我玩呢個遊戲就係破火兵工廠，親愛的兵工廠。我都係玩乜啊？寧願玩競爭者，因為專投資戰啊！我哋架飛機啦，4對5。They are stupid to think they will win. Yes， 佢哋太蠢啦，我同意 ，I agree。唔係，我仲未殺到一個人嘅，好羞恥。哦，我殺到一個人啊，但我冇講過。喂，成個人頭，哦，再殺咗。OK， 我冇俾佢上人頭。喂，Oh my god！ 如果你想我贏嘅話，請幫呢部影片撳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，同埋分享我影片俾你屋企人或者朋友，就係咁樣。你唔撳都要撳，你撳都要撳，你唔撳都要撳。人呢？人去咗邊啊？哇！有些過分啦！哇！我俾呢個兔子，呢個哇好嘔心啊！呢個兔神帶兔子好多，哇！佢又殺咗我，哇！太卑鄙啦，卑鄙無恥！睇我殺咗佢，睇我操作點殺咗佢。啲人咧，我要揾到人喎，哇！外掛嚟嘅，我發現外掛，佢係邊個？可唔可以檢舉佢？哇！所以我哋呢個武器雪球，我冇道理咯。哇！我成個偷襲咗一個人，哇！兔子男孩啊，兔子男孩，好嘢好嘢！為咗我哋榮耀，我哋為咗榮耀而戰。人咧，點解得我一個最渣嘅？哇！我俾佢背刀啊！我講呢啊！好嬲啊！我很生氣，後果很嚴重的。咦 ？What 啊？嘢嚟嘅。哈哈！偷襲成功。啊！佢想背刀啊！咦！哈哈哈哈哈！姐。哇！外掛又嚟啦！哇！頭先卡咗一下，你要聽我解釋，卡咗一下。我相信你哋會聽我解釋的，是吧？我親愛的觀眾。唔係，係有外掛，一鋪有外掛。頭先都見到啦，飛天啊！一喺度飛天，好明顯見到有人開外掛。哇！點解武器升級咗變手槍嘅？哇！我俾邊個攻擊啊？俾廁紙殺死！
哇！呢個恥辱嚟㗎！哇！而家射唔到。哈！我殺咗一個人，雖然話我俾殺死。你殺死佢！誒，唔係啊，唔係我，喲，狙擊槍 ，what？ 好嬲，我很生氣。哇！俾邊個殺死啊？唔係，因為佢子彈可以穿牆嘅，佢子彈係可以穿牆嘅。人生中有，哇！狙擊槍真係好難用，背刀，你Golden Key啦，黃金刀，睇我致命一擊，我一定要殺咗一個人，換咗呢個該死的狙擊槍，再創輝煌。你搶我人頭，可惡！哇！我幹你啊！你吸血鬼手殺死你！又係狙擊槍 ！Oh my god！該死的狙擊槍！該死！我俾嗰個用咁多人殺死，哇！好嬲啊！各位觀眾。影片咧，就係咁多先。Yes， 之前我諗冇咁多觀看數係因為我哋之前拍影片太長，而家12分鐘，啱唔算長。